上一集我哋去珠海最大型嘅白藤頭水產批發市場，食咗平靚正嘅海鮮，加工費仲好抵添啊！仲有原條象拔蚌都係168蚊人仔，非常之美味同埋非常之超值。今集我哋會去珠海必到景點富華里行下街，晏晝我哋會行珠海超級市場，超多嘢買。夜晚我哋會去著名嘅下灣夜市，睇下有幾震撼。搭咗幾個字車啦，嚟到富華里啦。咁啊，富華里咧，其實咧嚟到珠海咧就必到啊！咁我哋過嚟行下街，咁佢有一啲購物商場啦，係嘛？哇！你眼鏡蒙查查喎，老友。點啊 ，Harry 都瞓咗覺啊？啊？好，而家行入去啦。咁啊，一落咧，我哋定咗位喺奈雪的茶嗰度落嘅，因為唔知道去邊個地標啊，咁所以喺前面呢度係奈雪的茶嚟㗎。咁啊，而家但係飲唔落啦，食完雪糕。咁啊，行下街啊，食飽咗，好嘛？而家咧就係大概5點半啦，晏晝嘅5點半。咁啊，呢度有一啲咖啡館啊，嚇，都幾舒服喎，呢個位係嘛？行得慢慢行啦，媽咪。呢條友咧嚟到呢度咧，已經衝咗入嚟係啦。你想飲嘢啊？唔係，索下就除都好。奈雪的除啊！係啊。俾我拱佢哋出翻嚟。你啱啱食完雪條，邊飲得落啊？行下街先啦。咁呢度都有小南國嘅喎，原來。咁啊，睇一睇呢度，哇，好歐陸啊個感覺，係嘛？有啲凳喺出面坐。靚啊條街。係咯，好靚。雀街喺度，啊？雀街。雀街。好啦，睇一睇啊，9毛9。咁啊，而家應該唔係食飯時間，冇咁多人嘅。咁啊，上面有座大家都寫住富華里嘅。咁咧就有啲餐廳嘅呢度，哇，好多白鴿喎！你睇下，哇！乳鴿大王。乳鴿大王啊！嚇咩話 ，Harry？燒佢乳鴿。燒佢老鴿。哇！好搞笑咯，但係佢又好得意喎，圍晒喺入邊嘅喎，啊！俾佢吸引咗行出嚟睇下幾多，喺晒嗰個框嗰度喎，唔知點解。嚇！即係佢又冇行到嚟呢度喎，可能嗰度有嘢食係咪咧？哇！呢度好靚啊，有個池，睇下啲鴿，哇！好多飛緊過嚟啊！其實點解淨係得個框咁多夾喺度咧？係因為嗰度有白鴿嚟賣，咁有人喺度餵嘢食，所以佢哋就框晒喺個框度。哦，好似好得意咁樣，淨係喺嗰個位咯嚇。原來有人餵嘢食。原來呢度咧有一個賣白鴿糧嘅櫃位，所以啲遊客咧就喺度買白鴿糧咧，就餵嗰啲白鴿啦。係啊，咁頭先咧嗰啲白鴿咧喺個女仔個背脊嗰度，同埋咧佢哋不斷咧喺度摸住隻白鴿㗎，你睇下，好得意啊嚇，係嘛？你睇下喐佢啊咁樣啊，好似已經習慣咗啦，係咁瞓喎。哇！會瞓死佢㗎，大佬嚇。咁啊，你買嗰啲白鴿糧咧，佢會幫你咧擺隻白鴿喺你手又有，乜都有㗎嚇。你中意玩？頭先個女仔玩到咿哇嘈，有一隻喺個女仔嘅手嗰度啊，係啊，一人一隻。哇！好多隻啊，睇下，飛晒喺佢個身度啊！我就唔制啊，老老實實。係啊，佢兩個玩得好開心喎。其實呢個位都幾靚嘅嚇，係嘛？白鴿呢個位係嘛 ，Harry？ 好啦，行啦，好得意喎呢架車。啊，媽咪。好啦，我哋係行啦，去睇下有咩睇啊，係嘛 ，Alan？ 啊，呢邊個感覺咧就新型啲嘅，呢棟大廈上面寫住富華里，係啊。咁啊，呢度我覺得類似廣州嘅永慶坊，有牛街添喺度，有雀街。行翻入嚟咧，呢度有一啲輕食嘅餐廳啦。咁呢度比較西式啲，亦都有敏華冰室，係嘛？媽咪，你攰就出聲，我喺度大把位坐下，暫時啊，夜啲就唔知啦嚇。呢間係專賣喇叭嘅，呢個華為，佢哋入去睇啦，啲男人，啲冷氣幾好喎，係嘛？呢度啲電話好薄喎，係嘛？3999。256，好耐冇見過接機咯喎。係咯，咁樣接法嚟嘅。幾搞笑喎！幾多錢啊呢部嘢？799啊！啊！仲有好多款顏色喎，係啊，黐實係啊。
但係都幾重啊！喺華為對面咧都有呢個東來順同埋百合里嘅，咁我哋又繼續行啦。而家夜咗咧，有啲風好啲係嘛？行到嚟呢度咧，佢樓上都有啲餐廳㗎，睇到佢有啲位坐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有蘋果啲啦嚇，仲有椰子雞啦。咁啊，佢呢個新型啲嘅，亦都有前面有洗手間㗎嚇。呢度亦都有間精品店㗎，係啊，入去睇下先。啊，正！嗰兩隻豬好得意啊！呢個咩嚟㗎？一輪吹波波嗰啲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有好多公仔，專賣呢隻豬喎，呢一個攤架係啦，好多呢啲豬仔，好得意喎，係咯，亦都有啲遮埋啦。呢個真雀喺度。邊度啊？鸚鵡呢度。啊係喎，有真雀嘅鸚鵡，好搞笑㗎啦！咁鸚鵡啊，你唔知咩？好大支槍呢度，係有地球儀啦，有呢啲鐵塔啦，好靚啊，自己砌嘅應該。原來音樂盒嚟嘅喎，又唔算貴，咁大個得199，呢個159，呢個149。有啲風扇賣啦，有啲鎖匙舊嘅，亦都有呢個 PC 舊，有啲手袋賣喎，都幾得意喎，有啲牛仔布嘅袋嚇。都幾靚，呢嚿咧係冰箍嚟嘅，降溫嘅。睇完精品店咧，行出嚟呢個位啦，哇！係啦，幾誇張，呢個係咩嚟啊？花嚟喎，花山啊，啊，幾犀利！原來咧呢個係果汁陽台嘅薔薇特展嚟嘅，咁啊限定咁樣擺喺度啦，唔擺得咁靚啦。呢間咧喺富華咧好出名嘅大和尚嚇，咁啊食片皮鴨嘅，不過咧，經常咧都要等位㗎啦，呢度亦都有摩打食堂㗎。嚟到呢度咧個感覺咧就新型啲嘅，我覺得有啲似廣州嘅永慶坊嗰啲位。咁但係呢度梗係冇咁多人啦。咁見到佢好多餐廳咧喺深圳都會見到啊，譬如大榕樹下、太怡啊、酸菜魚啊，咁啊肯德基啊嗰啲都有嘅。基本上咧有好多深圳有嘅餐廳啦，佢都有嘅，或者廣州有嘅餐廳。嚟到呢個位咧，亦都有富華里玩樂地圖啊。咁佢有寫明咧第幾棟咁樣嘅，咁啊你自己喺度揾下啦。而家咧就冇咁熱啦，係咪涼翻少少啊？有啲風係嘛 ，Harry 啊？呢度有啲風，係咯，呢度有啲風，咁慢慢行下啦。係啊，因為而家未肚餓。不過仲有 LEGO 店喺呢度，呢一帶咧就有啲衫賣下嘅。其實佢好多條街咧都係用動物嚟形容嘅。呢個係象街，頭先有牛街同埋雀街。象街係真係有隻象啊！咁啊有呢個名創優品呢度 Adidas。同埋一啲運動鋪啦，因為嗰邊咧就係環影天地嚟嘅。有隻公仔走咗出嚟喎嚇，熱到去趴喺度，而家30幾度，大佬係嘛？呢度係專賣一啲呢隻公仔嘅，好得意啊！好熱啊陰公！呢兩個男士咧又走埋去玩公仔啦嚇，你睇。同啲小朋友爭啊！呢邊見到咧，仲有喜茶嗰啲咁嘅。見到呢個牌咧，入邊有超市啊！咁我哋又行下落去下邊嗰層嘅超市行下嚇。正啊，好大間啊！呢個會員專享，新人註冊咧就首次送25蚊券啊嚇！好啦，而家入去，哇，好多水果，都好似幾大咁啊！呢啲水蜜桃啦。佢水果都多款嘅喎，有啲梨仔啦，呢啲黃色嘅梨，係啊，叫黃毛蟠桃，呢個係青翠梨，哇，都好多選擇喎。呢度咧專係賣嗰啲果凍啊，搞咩啊，倫你？哇，又雪糕，你頭先食完啫喎，哇！幾靚啊呢個，7個9啫喎，抵食喎！如果係咁嘅話，呢個你個個都話抵食㗎啦，啲甜品好正啊，跟住呢一個鬆鬆包都好正，哇！有花生酥啦，Alan 你頭先講咩啊？你睇下，哇幾多肉鬆係嘛？係啊！哇！你淨係望到嗰忽先有嘅啫。你中咗伏啊？中咗伏啦！頭尾有中間白麵包。幾多錢先？10蚊3包啊？唔係嘛？係10蚊3包。10蚊3包算把啦，都唔算中伏㗎啦。有條肉鬆俾你偷笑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呢度專賣麵包嘅，仲有啲蛋糕啊，同埋一啲冬甩啊、蛋卷啊咁。呢啲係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嗰啲零食嚟喎，而家重現喎。而家見唔到㗎啦。係咯，威化筒嘅有個蛋糕咁啊，10蚊9毫。哦，買翻盒啦你。冇。呢個香蕉蛋糕好得意啊！幾多錢啊？10個09。10個09。呢一區咧好多個一格格嘅攤咧，就專賣埋一樣嘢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專賣蛋糕啦，係啦，中式嘅漢堡包。跟住嗰邊咧，嗰邊咧就係鮮貝嗰類嘢，係啦。仲有啲棋子餅咯，係啊，散賣㗎呢啲。係啊，趙稱啦應該係，趙稱嘅，係啊。呢度寫話月餅喎。係咩？哦，乳酪月餅啫。
開始你呢喎月餅，係呢啲咩團圓啊？係咧都係月餅啦，係啦。呢邊啊賣啲小食嘅嗰啲製品嗰啲咧，係啊。呢度啊賣本地鵪鶉蛋嘅，好得意喎，係啦。你老公啊喺度啊？啊！你老公啊喺度啊？一粒粒嘅係啊，好細粒嘅喎真係啊！獨立包裝喎幾搞嘢。依碌係咩嚟嘅？脆筍啊！人哋呢度係賣嗰啲防災害食物㗎，係擺10幾年都唔變嗰啲係咧。即係疫情嗰啲啊，唔出得街嗰啲係嘛？係啊呢度咧都有4行賣水果㗎啦，跟住咧仲有幾行咧就係賣蔬菜嘅。假㗎啲蕉，我冇咁大梳冇理由㗎。假蕉，跳下蕉舞啊唔該，跳兩隻蕉舞嚟睇下。你老公跳煎牛肉都有得賣啊，就咁掛喺度㗎。呢個咧係呢個冰糖嘅蜜桔罐頭啊，即係金啊嗰啲罐頭咯，係嘛？呢個咧就係黃土，咁啊佢20個09啫。呢區就係專賣雪嘢㗎啦，係啊，鳳尾蝦啦，即係凍肉嘅地方啦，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啲鮮魚啊，有豬賣啦。嗰邊係賣魚嘅，呢堆係賣臘肉同埋臘腸㗎。食咩老友你？啊？個靚女啊，誠邀我嚟試食啊！哇！你咁俾咁大面子啊你？係咩嚟㗎？豬骨湯拉麵。哦，哇幾靚喎！係啊，幾靚仔啊！係咯。咁啊呢個係日清嘅，哇！因為呢度有試食㗎嚇。就係呢個日清嘅麵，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個湯得唔得？幾多啊？得。 28個半咧，一 pack 有5包嘅，係咪好食啊 Alan？呢仲有嘢送嘅？係啊，唔係啊，都唔知係咪主公係我哋而家送餐具俾我哋。呢邊亦都有啲罐頭啊，豆豉鯪魚14個8咋。哇！而家仲貴過新鮮鯪魚啊！而家喺香港食罐頭係有錢人先食㗎係啊，啱啱啦。上次先講嚟。40-50蚊成餐飯一罐啊！呢個咧金竹咧，係金竹啊，香港賣10蚊罐。喺邊度買先？香港超市啊？嗰啲細間嗰啲細間嗰啲平啲嘅，係啊。百佳定賣。係啦，依度賣13個9。行行下咧，有一間咧可以食嘢嘅，係啦 ，food court 咁嘅。咁佢有咩咧？有嘢飲啦，亦都有米線啦。米線都係12蚊份啫喎，好平喎。抵到。好平啊，係嘛啲嘢？抵到。12至15蚊咯，一般。原來呢條先係正面，買完咧就呢度有啲用餐嘅位俾你喺度食嘅。啊，呢度仲有啲米飯2蚊、3蚊一碟、5蚊一碟嘅餸啊！哇，好抵啊！呢邊有賣酒嘅區域㗎。你做乜喺度撚牛啊？唔知買幾多箱先至有一隻牛餸咧？冇得，你買幾多都冇啊！展示牌嚟啊！呢邊係買奶類嘅，跟住呢邊賣薯片嘅，係啊，哇都幾大喎呢度，同埋冷氣都可接受㗎。哇呢啲卡邊變咗咁大桶？卡樂 B，人哋叫啲咩脆星星啊！喂，食完都幾係啊！話俾你聽，肯定喉嚨痛。包你出唔到聲啊！呢盒都唔錯喎。哇！呢盒咁大盒都係9個9啫喎，萬里江山圖啊，淨係買個圖都抵啦，老友9個9，好大包喎。但係頭先我見到好多人買呢個，係好食嘅。你點食啊咁大包？我諗佢獨立包裝啊。唔知喎。不過如果唔係獨立包裝，賴嘢。係啊，9個9啫喎，因為好平啊。 10蚊3支大。係喎，10蚊3支喎。呢盒都唔哇！你唔驚拎啊？哇！呢塊，如果你食完，你估你個喉嚨會變咩料啊 ，Alan？呢塊你睇下，你企埋嚟啊！有你半個身咁長啊！嚇！如果你要你一次食過，你都幾係嘅。點解啲地氈擺咗喺度？唔係地氈嚟嘅，食得㗎，Harry，香辣片嚟㗎，有冇見到啊？Sweetie 啊！佢似地氈多啲真係大過地氈，長過地氈啊！佢啲汽水咧1.25公升咧，一般係9個9一支嘅。呢一區咧就一般嗰啲支裝嘅飲品嚟嘅，咁啊平均咧，哇，由2個9咧至到咧4個9㗎咋，係啊，我都幾抵。呢隻統一奶茶咧，香港嘅士多賣9蚊，咁啊便利店可能貴少少啊。咁啊，但我士多買9蚊係，呢度賣4蚊咋。呢支㗎11個半。哇！咁大支，點拎啊老友？你出門口飲晒佢，成桶人咁樣啊，11個半好抵。啊！呢盒嘢3蚊。 3蚊，我唔敢食。咩嚟㗎？啫喱啊！係啊。哇！我都唔敢食啊，3蚊。呢啲小朋友沙灘用品都係9個9嘅，麥芽糖啦、西瓜型嘅棉花糖都有。呢邊係專賣棉花糖多。哇！呢兩碌咁大碌嘅，我原來一嚿嚿嘅攞嚟 BBQ 嘅。呢 part 就賣朱古力嘅，係啦。
咁啊，哇，麥麗素啊，抹茶味有第一次見喎，麥麗素。澳門永輝手信雞仔餅、蛋卷、杏仁餅。食過啦，一陣益味㗎。邊隻啊？一陣除。一陣除咩一陣除啊？一陣啲油益味。頭先嗰啲雞仔餅啊，一陣除。一陣格拉底味嘅。咁一定冇澳門真係最香園嗰啲咁好食㗎啦，價錢都唔同啦。17蚊、13蚊。係呢度咧？呢度11個幾。加人仔喎。係啊。咁你差唔多咯，老友。但係呢隻冰川味香港冇得賣。哦，香港賣幾錢啊？香港17個幾。係，但係呢度係人仔喎。係啊。但係呢隻味冇得賣。買盒試下。係啊，冰川乜味啊？開嚟睇下。冰川薄荷。冰川薄荷味，咁呢只咧有冇得賣香港？呢兩隻有。係。我哋中意啊，中意買啦。Alan 已經買咗幾支10蚊3支嗰啲茶。好吹水咧。係。佢將兩個 packing 差唔多啊，一個小老闆啦，泰國呢個就寫小老闆中文字啦，呢個產地江蘇，呢個產地泰國啊，擺埋一齊啊，咁啊平啲喎，大概真係。唉，我唔好教，買翻呢個好啲。之前我喺日本飲過個芬達好好飲嘅，但係曾經試過一次深圳飲咧好難飲嘅。但係呢個進口唔知博唔博得過，不過咁細支12個半都係唔好博。去翻日本揾啦。又睇埋啲啤酒啦嚇，一般8個幾、9個幾阿沙怡，跟住烏蘇咧就8個半，雪花啤8個半，青島5個8。哇，好大塊魷魚喎！呢啲點計嘅？154個9，北海大墨魚啊！哇！可能照正我諗。呢度賣蛋撻皮，你呢個咧？就賣蛋漿。係啦，自己倒落去一個爐焗啊。係啊。呢度有榴蓮飛餅賣啊嗱，15個9，亦都有香蕉飛餅。呢度有賣廣州酒家嘅蝦餃喎。阿 Alan 話咧試過翻去蒸就 OK 嘅，亦都有小米糕啊。我哋上次喺廣州唐麗苑咧就呢隻雪糕任食啊，飲完茶，原來佢仲有紅豆味喎。我哋上次食就係白色呢個酸奶味嘅，一排都係14個9嘅喎。咁啊有成哇好多支喎，喺度有人買榴蓮啊，幫佢逐嚿咁樣擺落去，幾好服務啊！佢就話69蚊一個，119兩個，但係佢全部係巴掌咁大嘅榴蓮咯，即係細細個手掌咁大咯。佢有幾個大啲嘅，有29個9 500 gram，呢啲係越南嘅。喂，呢個咁大嘅？流嘢嚟㗎嘛？假嘅。佢啲假嘅做啲水果做得好似㗎。啊咩啊？你話 Harry？買個翻去貴下咯。貴榴蓮啊？啱啦，幫我整兩個俾阿 Harry。哇！呢啲抵喎，拆晒肉35蚊嘅。你得後邊呢啲出晒水啊，老友。呢個冇嘛？哇，唔好滯啦。咁啊係買啲新鮮嘅好。梗係啦，呢度賣雞喎，一盒盒喎。鹽焗手撕雞啊，一盒14個9啊。蒜香小龍蝦65個8兩斤。Alan 買咗4支，而家俾錢啦。Baby 又買咗3盒。喂，睇清楚喎，因為而家佢有啲支付寶嘟完咧，嗰啲雞啊，上一手冇俾錢啊。跟住咧就你俾埋啊！你睇下咪真係收你咁多錢先喎。去到夜晚嘅富華里咧，咁佢有啲燈咧仲靚喎，係嘛？媽咪，咁啊嗰邊又有啲燈開着咗啊，好靚，係咯。咁啊，夜晚有夜晚嘅睇法嘅，開唔開心啊 Harry？啊，富華里咧依間大和尚啊，咁啊食鴨鋪出名咧，排到，可惜我哋唔肚餓啊，行下先。而家咧我哋咧諗住咧又唔肚餓啦。我哋諗住夜啲嘢行呢個下灣夜市，咁所以我哋諗住咧過去頭先內雪嗰度咧飲杯嘢先，睇下有冇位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喺富華里啊嚇，仍然係咁啊，由頭先日頭變咗夜晚啦，夜晚嘅感覺咧又唔同㗎，啲燈嚟啦幾靚。呢度咧有個心心㗎，好大個心心，跟住咧前面咧有個紅綠燈啊，頭先係綠色嘅，而家咧紅色嘅喎，但係其實佢唔係馬路嚟㗎，呢一度啊。好過癮啊！呢個啊，而家變咗綠燈啊，個紅綠燈。呢間酒店下邊咧有幾檔咧，就賣下飾物啊嗰啲咁嘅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行翻去小南角呢堆，咁啊，好正啊！呢間個冷氣，哇唔好理啦，入去行下先，門口都感受到。又見到另外一條街叫鹿街啊嚇，鹿仔啊。呢間餐廳門口有嘢飲啊，等位嘅時候，我要飲內雪啊嚇。呢度都涼喎 ，Alan， 其實出邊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心心樹啊，佢哋啲燈飾都整得好靚。內雪係啦，我陣間出嚟坐下先。霸氣登場，咦，有好多隻霸氣喎。Alan入咗去揾位啦，咁啊睇下有啲咩嘢飲。好啦，飲翻我呢隻有霸氣登場啊，係啦，我要草莓芝士，大家坐好咗啦，辛苦晒 Alan。
嚟到國內咧，我一定要飲下落去雪先安樂嘅。媽咪嗌一杯蜜瓜嘅，呢杯我都飲過嘅，之前喺深圳。咁啊，熱辣辣 OK 啦，我都係中意草莓多啲，係啦。好，試下你啦。熱辣辣飲杯凍嘢梗係好嘅，慢慢飲啊嚇。原來係飲蜜瓜，又係好唔好呀？剩翻啖凍嘢真係透心涼。我呢啲冷血人咧，冇凍嘢真係唔掂，尤其是熱天。Harry，你嗰杯咩嚟啊？椰奶炸條，正唔正啊？熱辣辣飲乜都正啦。其實如果天氣唔係熱咧，喺呢度咧夜晚咧涼涼地咧坐喺度飲下嘢咧，三五知己傾下偈都幾舒服㗎。咁啊，佢哋喺入邊坐咯，而家飲嘢飲到8點幾啦，而家又開始起行啦嚇。出翻嚟啦，頭先個富華里嗰等大廈幾靚，前面咧就有啲有燈嘅樹啊，而家涼翻啲啊。咁我哋咧揾個洗手間去完咧，我哋就去下灣嗰邊，好嘛？我哋白鴿側邊行係商務中心，呢度都有廁所嘅，咁啊唔使行咁遠啦，係嘛？去個洗手間先出發。呢度夜晚都幾靚㗎，你睇下嗰啲水啊都有燈光㗎嚇，你睇下幾靚，兩條友仔，哇！唔錯啊呢度，環境幾靚，係咯？呢度好靚啊！媽咪呢度係咪好靚啊？係咯。好靚啊！呢度，哇！你睇下，而家我哋咧就打車去下灣購物市場啦嚇，咁啊睇嗰個9點幾睇嗰個好墟冚嘅夜市，夜晚嘅富華里咧都幾靚係嘛 ，Harry 嚇後邊寫住富華里，好啦，打車啦，過去大概幾耐啊？一輪打車？10分鐘係咪啊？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幾多錢到啊？15蚊。好抵啊！有車啦，而家上車。好啦，就嚟到啦，前面就係下灣購物廣場啊。有間叫願者上吊喎。係喎。初一15啊，而家。我而家落咗車啦，搭咗10零分鐘嚟到呢個下灣購物市場啊。咁啊，而家9點鐘啫，就應該9點半至9點9先開啊。過嚟呢度已經有一辣食嘢嘅地方啊。我哋而家入嚟咧呢個下灣購物廣場望下先。咁啊，已經見到都有啲美甲啊、化妝品店，入到嚟咧就係美容嘅地方多嘅，係啊。咁啊，有啲假髮啊嗰啲咧，買下拖鞋啊、美下甲啊咁等等啦。出翻嚟咧，望下呢啲鋪頭仔，有呢個長沙臭豆腐啦、芝麻雞翼啦、魚小樂烤魚啦，有呢啲糖水啊。大叔魷魚王，呢邊咧就有啲小龍蝦啊，係啦，哇，喺度整緊啊，哇，好大塊啊！呢度亦都有腸仔、台灣腸，有啲炒粉麻辣燙啦，同埋靚湯嘅。呢度有間零食店啊，入去行下啦，有冷氣啊，入到嚟好平啊，個幾一支水啊，係啦，1.2一支水啊，個幾一罐嘢入。樽裝啊，係2個3啊，哇，好平喎！哇，好多呢啲蛋糕啊！佢啲零食都好平嘅，咁啊，但係蛋糕保鮮期又耐啲啊嘛，媽咪3個月啊，咁嗰啲唔好買啦嚇。快睇下，好墟冚㗎，都算冷氣 OK 嘅呢度。呢度有啲燒烤啦，準備開檔啊！轉咗上嚟咧，呢度亦都有一啲餐廳㗎，我通常都係買外賣嘅，就唔係坐低食㗎啦。有剪頭髮啦，呢度剪頭髮幾多錢啊？老人15蚊啊！成人就睇唔到啦，成人係，咦，冇寫喎。呢度有啲串燒啦，呢邊咧就有啲龍蝦啊、海鮮賣嘅喎，係啊，有瀨尿蝦喎。呢檔烤生蠔咧就有幾個位俾你坐嘅，喺度食嘅嚇。咁啊唔係檔檔有㗎，呢度有嚇。咁呢度其實呢度一路都有幾檔啊，有啲小販檔啊咁嘅。係啦，不過小心啲啊，佢有車經過啊。象大骨好多人圍喎，未開燈都。終於有啲餐廳仔啦，入邊有位坐嘅。呢個蠔餅好正啊，煎緊啊，唔知幾錢咧？22啊。哦，22蚊。哦，細嘅22。土蠔嘅就雙拼35，加蝦就28。哇，好香啊！骨啊。燒排骨，39蚊一份。哦，燒排骨。但其實都幾香喎，係嘛？佢好多隻味嘅。呢間咧。都食下海鮮啊、燒蠔嗰啲嘅，係啦。咁頭先咧，佢話15蚊老人剪髮嚇，跟住有個女仔話：我嗰邊啊19蚊洗剪吹仲平啊咁。
25蚊髮型設計啊嚇呢度，港式快剪15蚊。嚟到呢度，大家有冇食嘢嘅意欲啊？嚇冇啊？點解？好熱啊？係嘛？唔啱你食啊？係啊，過嚟睇下啦，景點啊！中意就買啲嘢翻酒店食，唔中意我哋咪去翻拱北宵夜都得㗎，係嘛？即刻話好。我哋嚟呢個好運來住宿就 book 房住咯。啊，你慢慢 book 啦嚇，我唔制啊，大佬，我寧願翻香港住呢啲。最多咪有隻老鼠同你一齊瞓。咁你慢慢同米奇老鼠玩啦。Alan 你咧？唉，你慢慢熟啦，我搞唔掂。好啦，而家開始講人啦，係啊，叫啲人散開啦，因為咧要擺夜市啊。而家9點半啦，開始咧驅散咗呢邊啲人啦，係啦。唔俾人企喺嗰度啦，因為啲車陣間會喺呢度出嚟嘅。遠見到咧有啲車喺嗰度等緊啊，係啊，等緊出發啊！哇，驅趕晒呢邊啲人㗎啦，都幾惡㗎！驅趕嗰陣時都幾兇狠㗎係嘛？兇狠組嚟啊！好啦，嗱，個個舉高相機啊嚇，全場其中一個景點嚇，夜市啊，珠海大型夜市。離遠已經準備就緒啦，啲車泊晒喺度啦嚇。我睇到幾墟冚，已經啲人咧企晒喺度啦嚇，等佢哋開檔啊係咪 ？Alan 係啊。你睇幾多人？前面咧，望望先，哇！成條隊啊嚇，嚟啦係嘛？哇，出緊啦，開始，哇！好嘢，呢度亦都有啊。好，嚟緊啦，一路衝出嚟啦，係啦，哇！嚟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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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！好，企埋啲啊，企埋啲啊，係啊，企埋啲，企埋啲啊！呢度又係擺檔㗎，企埋啲，企埋啲，快啲埋媽咪！啊，哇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！哇！哥哥，我擠了，別擠了！仲有啊，行埋去，好係嘛？啲車泊到埋嚟呢度啊！睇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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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，哇，台都冧埋，好，啊，你睇下，其實啲人一定要企得最好入㗎，如果唔係，佢啲車都泊埋嚟呢度㗎，係啊，我哋頭先都舐晒氣，好，跟住繼續出，哇，你睇下，原來呢一帶都係擺嘅，係啊，海鮮，哇！張大哥頭先喺入邊啊，都係自己而家咁出嚟啦。佢好快啊開得，跟住前面嗰個又係咁樣開啦，係啊。有啲人都晒出去買嘢食啦已經，好犀利啊！哇，好快啊佢哋，跟住啲人搶過去啊嚇。我哋唔好過住啊，太危險啊，太危險，唔好過住。嗱呢度又係啊。好快手佢哋嚇，開檔開得，其實有啲危險㗎真係。我呢度有得坐喺度食喎，哇！咁我哋而家要過嗰邊啊嚇，睇車過，好，哇！呢度就開咗幾檔啦，豬手，啊串燒，咁啊開始勁多人啦。過嗰邊啊有小丸子有成啊嘛，好墟冚啊呢度，好小心啊，仲有一架嚇，好過完呢架我哋就過嗰邊啦，拖住媽咪。好，啊，係啊，哇，有車有剩㗎，大家小心啊！過咗嚟對面啊，頭先就真係喺呢個位好墟冚啊，係嘛，都危險㗎，講真。好啦，嗱，而家開始踢啲凳出嚟，係啦，哇，好快，佢哋搬台搬凳好快啊，都係企埋一邊穩陣啲，未搬完啊，等佢搬完先。咁呢一帶咧係可以坐喺度食嘅，其實好激烈㗎，咁樣開㗎啦，係啊，佢唔理你㗎嚇。你阻住佢照擺嘅係啊，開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啱唔啱食啦嚇。嚟到下灣夜市啊，9點9咧，跟住搶出嚟。跟住頭先係好瀨氣嘅，因為有啲位咧佢搶出嚟咧，啲台又跌晒啦。我哋係真係咁避係咁避嘅。咁所以咧大家嚟都要小心啲啊！大家好正咯個氣氛，係啊，好大型嘅夜市，好開心。不過佢哋未必啱食嘅，叫做嚟見識下。呢度有牛魔王啊，串燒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海鮮啊。有麵包蟹，有瀨尿蝦，呢度食章魚小丸子，咁啊開始教個醬啦而家。呢個叫咧鳳母串啊，15蚊一串嘅。呢檔咧又係人氣店嚟嘅，魷魚啊，佢一間會喺度表演啊，火把咁啊。師傅咧而家開始整魷魚啦，啊，好
長啊，串魷魚15蚊好抵啊！哇，好正啊，好正啊！你淨係咁樣咁熱咁表演15蚊串都抵買啦，係嘛？犀利啊呢個，跟住再落埋醬，哇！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！就係呢度，咁犀利都唔使睇㗎！搖擺的魷魚啊，火爆嘅！你睇個墟冚程度咧，好嚴重啊，係咪一輪？好墟冚啊，行花市咁啊，睇嚟係。咁啊，大家嚟見識下啦。其實估唔到頭先都幾恐怖啊，係嘛？啲車推埋嚟，嗰啲凳啊、台啊，全部跌晒。跟住我驚媽咪，好彩預先同佢講有咩事即刻閃啊，係嘛 ，Alan？ 哇，你熱得好緊要喎，啱唔啱食啊？零頭啊！呢度係下灣夜間特色小食街啊！咁我哋而家咧，大家都認為唔想食呢啲係嘛？要揾冷氣地方啊？咁啊見識過算啦，係咪 Alan？ 你已經熱到呆咗啦，係嘛？渣啊你，好渣啊，渣過我啊！我哋過對面咯。好，我哋由對面咧過嚟呢邊啊嚇，阿 Alan 頂唔順啊！後生仔啫，後生仔嘅真係，頭先都幾危險啊，係咪 Alan？佢係咁衝過嚟啊！係，我就係驚媽咪咋。係啊。我走到啊。佢衝過嚟唔緊要，佢係用架車咧呃開你，係，我嚟擺檔。唔係頭先衝埋嚟嗰架車，我哋係好貼㗎啦已經。係啊。我哋直頭要拱翻佢架車出去。係啊，如果唔係撞埋嚟㗎。媽咪都好醒目啊頭先。係，好去啊。係嘛？去啊，冇得。但係都難得一見嘅，係嘛？我驚你危險咋頭先，好彩你醒目。你褪得快過我啊，因為我架車我驚撞到你架車埋嚟，我就拱翻出去咯，唔係點啊？不過佢哋都唔係特登撞你嘅都 OK 嘅。其實佢哋唔係撞你嘅，佢係慢慢推埋嚟，係試水位咯係咯，即係攞架車嚟攝位咁解。係咁啊！但係夜市嗰啲你哋係唔啱食定點啊？唔啱食啊？食唔到㗎啦，熱到食唔到，同埋太多人啦。咁我哋再揾地方食嘢，或者翻咗酒店先好唔好？沿途呢帶咧都有啲餐廳嘅，係啊。哦，呢度賣煙嘅，原來便利店喺對面啊。咁我哋過翻去對面嗰個便利店買啲嘢飲先跟住可能翻拱北嗰邊啊，係嘛？食嘢夜啲啦 ，Alan 頂唔順啊，陰公呢度有啲羊肉啊，係啦。咁我哋過去買咗嘢飲先啦，過到嚟呢邊係啦。哇！呢間幾靚仔喎，但係食湘菜我哋唔啱喎，食湘菜我哋唔啱喎，好靚仔喎呢間，係咯。跟住呢度有個美宜街，原來係超市嚟嘅，又去買啲嘢飲啦，大家。咁去買下啲日用品啦，同埋一啲零食嘅。個罐頭都有喎，15個9珠江橋牌喎。譬如掃一掃咧，做會員咧就有個會員價㗎啦。咁會員價就係呢啲咯，係嘛？有5折啊嗰啲咁咯。我哋買7支飲品啊，幾多錢啊？29塊。29啊？哇，抵喎！好啦，一買一抽嘢啦，咁啊走啦嚇。好，而家咧打車翻酒店休息下先啊，佢哋頂唔順啦，太熱啦，因為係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到啦架車，上車而家。咁啊好啦，而家上咗車啦。咁啊，翻酒店先啦，係嘛？大家都好似泥鴨咁啊而家。下一集我哋拱北附近咧揾到一間酒樓食晚飯，叫咗啲小菜，味道都唔錯噶。有一味菜令我念念不忘，想知道係咩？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啦。